好，同學，而家你兩張整好咗啦。咁上次咧，我哋都已經排咗 number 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兩張圖畫，將呢兩張畫咧合拼咯喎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剪咗第一條出嚟先嘅，第一條完全剪咗佢出嚟先。好啦，冷暖色嘅第一條都剪咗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開始黐喺呢一張大嘅底紙上面啦。有啲同學嘅底紙係黃色嘅，有啲同學係藍色，但係冇重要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，如果見到咧嗰張間條紙咧係甩甩地嘅話咧，你可以成條搣咗佢出嚟先嘅。咁我哋就擠一滴漿糊啦，然之後撥開佢撥勻勻啦，咁我哋就黐啦。咁跟住咧另外一個又係咁樣黐啦。咁你見到我搣咗嗰張底紙啦，然之後撥開佢黐啦。好，兩條黐好咗之後咧，下一個方法咧就比較簡單啲嘅。咁我哋咧而家知道我哋嗰個紙條有幾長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大範圍咁樣咧搽一啲白膠漿，然之後將佢撥開佢啦。咁記得要撥勻勻喎，最好咧就墊翻張墊台紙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成台都係漿糊噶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剪啦，但係今次我想你唔好剪斷佢。你嘅冷色嗰張同埋暖色嗰張都係，我哋可以咁樣好似剪開佢，好似草裙舞咁樣咧剪開先。但係上面咧係要定住嘅，因為如果你剪斷晒咧，你就好難揾得翻嗰啲數字出嚟噶啦，就有排你揾。咁所以你而家咧咁樣定住嚟剪，兩邊都係咁剪喎。係唔甩就得噶啦。好，咁另外一邊都係咁啦。咁我先攞翻個暖色出嚟咧，依家咁樣搣一條就黐一條啦。因為頭先你係定住咗噶嘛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加鉸剪加刀剪開佢又得，又或者咧你可能輕輕力搣咧，其實咧佢已經甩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就逐條